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，歡迎大家再次收睇個頻道。咁啊，嚟到下晝嘅3點零鐘嚇，咁啊豬仔咧下午茶時段想介紹今日第二隻推介。呢一隻咧係 Seiko Prospect 嘅黑水鬼 Solar。嗱，其實咧 Solar 咧都出過幾代嘅啦。咁我記得對上一代應該係2024年年尾咁上下啦嚇。咁啊出咗新一代嚇。咁新一代咧喺個尺寸上面咧就有啲唔同啦。咁上一代咧就係呢個 SNE 589P1啊，有興趣嘅標迷可以上網 search 下。咁而呢隻咧就係 SNE 嘅597P1。咁597P1咧就係41mm 嘅標徑，比原來43mm 嘅標徑咧縮細咗啲啲。咁同埋咧喺一啲聽到標迷嘅心聲下咧，佢都做咗一啲改善。我哋一齊睇睇嚇呢隻2024年年尾、2025年年初嘅一隻黑色水鬼嚇。咁啊呢隻光動能嘅水鬼款。咁啊嗱，而家咧就因為同2024年相比咧，年尾相比咧，其實佢定價咧都加咗少少啊。而家4180蚊嘅定價嘅。咁但係咧豬仔梗有個超信 offer 啦，出面咧時嘟嘟好似賣咗3000幾啊，要去到3000零蚊嘅。咁我都有翻個超信價俾大家。咁啊嗱，我想同大家剖析下啦，佢改善咗嘅地方或者冇改善嘅地方嚇。咁嗱，改善咗嘅地方咧就係咧喺呢個喺個標盤嘅設計上面先，嗱佢同樣採用咗黑色嘅標盤啦，黑水鬼，咁啊圓形嘅波波點夜光亦都保留翻，但係指針嘅針型上面就有唔同啦。咁呢個指針咧就比較點講咧，比較闊身啦嚇。之前做咧就會箭嘴頭嘅嚇嗰個時針嚇，咁啊時分針嗰個形態都有改變到。咁最重要我覺得改善得好好嘅地方就係咧喺6時位置呢個 Prospect 嘅交叉 logo 嗰度啊，咁啊寫住交叉有翻個交叉 logo Prospect 啦，跟住咧就嘅 Prospect 嘅交叉 logo。之後，下面就 Diver 200mm 啫，就冇寫其他多餘 Solar 嗰啲嘢啦嚇。因為之前嗰一代咧嚇589P1咧，有興趣標埋可以自己 search 翻啦，上網下 search 下張圖。SNE 嘅589P1咧就係有個Seiko 嘅 logo 喺度，有個 Seiko 嘅 Solar 有個 Solar 個字體喺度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佢冇呢種簡約啲嘅設計嚇，望落去咧比較舒服啲嚇，感覺上面比較靚啲嚇。咁嗰個咧就多咗個呢個 Solar 嘅字體喺中間嚟嘅，跟住下面咧就寫住 Diver 200mm 嘅嚇。咁呢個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嘅改善。咁啊第二樣咧，另外改善咗嘅地方咧，就喺個 bezel 邊嘅位置啊。咁佢原來嗰一代咧，上一代咧就有條銀色嘅金屬邊線㗎，令到個標盤望落去咧就細隻咗嘅。咁雖然呢個標徑咧就係41mm標徑，實質係細隻過上一代43mm標徑，但係望落去視覺上面咧就個標面嘅開寬咧就唔會細隻咗，因為佢多咗條銀色嘅金屬邊框喺我支筆嘅呢個位置上一代。咁而呢個就冇啦，玻璃咧純粹做咗凸起嘅車邊連接住個 bezel 嘅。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呢種設計多啲嚇，咁亦都係呢個我覺得係好嘅改善之一啦。咁啊嗱，呢個針型上面啦嚇，呢個箭嘴頭嘅針型啦嚇，呢個直落嘅嚇就箭嘴頭嘅針型啦嚇，再加上咗咧呢個 bezel 邊嘅位置咧，凹凸嘅坑紋咧嘅起伏咧都做得靚咗，都做咗改善咗嘅。咁而標腳嘅位置咧都係咧收落嚟咧，個標腳位置收得靚咗嘅嚇。咁喺個標殼嘅標型上面都做咗一啲改善嘅。咁唯獨是咧，我覺得最應該改善嘅地方佢冇改善到嚇，就係咧佢標冠上面咧應該打翻個 Prospect 嘅交叉 logo 喺度，咁但係佢就冇做 logo， 依然都係咁啊，亦都係做翻螺旋式鎖標冠啦，有護冠位嗱，呢啲通通都係相若嘅，同之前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就冇咗條滾花式狀嘅坑紋，就冇咗條紅色嘅邊線。上一代咧就紅色邊線襯翻紅秒針嘅，咁呢個咧就比較正裝啲一個感覺嚇，正裝嘅潛水錶一啲嚇，咁啊望落去咧其實整體感覺咧，我覺得呢個面咧就乾淨啲嚇，舒服啲嘅。好啦，41mm標徑咧亦都切合咗而家潮流啦嚇，冇太大隻嘅。咁而標帶方面咧亦都係採用咗拉絲質感嘅標帶啦嚇，做咗實心鋼帶，呢個亦都係沿用翻以前嘅一種感覺啫，冇乜特別嘅嚇。咁啊，另外標扣位置亦都係啦，保留翻之前好嘅地方啦嚇，一個1、2、3、4粒窿，3粒微調位，做咗個 double lock 嘅標扣，上面都有翻 Seiko 嘅 logo 喺度啊，係有翻 Seiko logo 喺度。好啦，打開咗咧，做咗光身嘅駁橋嚇，做咗光身嘅駁橋，睇埋標底先。
嗱，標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底蓋啦嚇，一個密底蓋嚟嘅，上面咧就寫住咗 Sapphire Crystal 啦，藍寶石玻璃錶面啦，寫住咗 Diver 200M 啦，寫住 Solar 啦嚇，寫住咗呢個V157嘅光動能機芯啊，咁呢個 V157嘅光動能機芯咧喺精工嚟講咧都屬於一個進階啲嘅機芯啦，因為咧充滿電可以行到10個月嘅，可以行到10個月嘅，咁亦都有低電量提示啦，同防止過度充電功能，每月時間標準誤差值咧能夠做到正負15秒啊！咁呢度都寫住咗 V157嘅光動能機芯，中間亦都係保留咗我覺得較為好嘅地方啦。上一代做得嚇，就係咧有個 Prospect 嘅海浪花紋嘅 logo， 有翻浮雕 logo 嘅凹凸紋嘅。好啦，咁我反翻過嚟先嗱，藍寶石玻璃、水晶玻璃錶面啦嚇，亦都係保留翻上一代嘅一個傳統啦嚇，做翻 Sapphire Crystal 嘅嚇，呢個589嘅 P1 同呢個我而家手上面隻597 P1 都係一樣嚇 ，SNE 嘅597 P1 咁世界級夜光當然係精工唔會改㗎啦，呢個亦都係咧嚇唔少得啊！我相信咧呢個夜光咧係吸引咗好多標迷嚇，咁啊真係精工嘅夜光咧真係屬於世界級嘅，極度光亮嘅。好啦，嗱成隻錶嘅手感其實都唔錯㗎嚇，都唔錯嘅，幾有質感嘅，亦都保留翻個質感喺度嘅嚇。咁啊好啦，至於佢嘅重量，我等陣再磅俾大家睇。我試下向下轉動，放開咗錶冠先。嗱，較嗰個手感啦，同個錶冠嘅手感個虛位咧，同之前上一代冇乜分別嚇，呢個冇乜特別嘅改善。好啦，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嘅嚇，亦都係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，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，半格我哋校過嚟槍，輕微嘅突突聲嘅，一格格跳。好，校完晒撳住向上轉動，鎖翻個錶冠。大概講緊係大概講緊係2圈半度啦，就鎖翻架錶冠啦。咁單向式潛水錶圈咧做咗120K，都係咁紮實、咁順滑嘅個感覺嚇，完全係冇棘手嘅。好啦，跟住咧睇埋個錶帶先。嗱，錶帶咧就做咗實心鋼啦，錶殼位置亦都係採用咗實心鋼帶啦嚇，做咗光身嘅設計啦嚇，流線感嘅一個處理。咁亦都係啦，嗱呢個咧就左右兩邊咧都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啦嚇。你見到左邊咧都係有2個錶窿啦，右邊又有2個錶窿嘅嚇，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嘅。好啦，咁啊嗱呢隻Seiko Prospect SNE 597 P1 嗱，佢嘅建議零售價咧，香港本地咧就4180蚊嘅港幣嚇，4180蚊嘅港幣。坊間咧大概我 Google search 過㗎啦，係先都嚇，我對住講先啊，費事講錯咗啊嚇，咁啊對住講睇下先啊嗱3600XX 啊嚇，呢個時嘟嘟就 price.com 就2850。係啦，大概呢啲價錢到嘅嚇，呢個 SNE 597 P1，咁但係我梗係有個超順 offer 啦。雖然咧就冇2年前咁平，係啊，2年前咧就冇加到價嘅個機芯，咁但係咧個定價亦都平啲嘅，當年就咁，但係佢調節咗啦，都冇辦法，咁但係都仲係好抵嘅。講緊係53折優惠啊，53折優惠，你喺出面咧買到65折樓下都算抵嘅啦。咁我53折優惠，嗱成隻錶總重量咧磅埋俾大家睇，158.5個 gram 嚇，你當159個 gram 啦。咁啊，至於直徑方面咧，直徑方面咧就41M 嘅錶徑嘅嚇，第2代呢個嚇 SNE 嘅597，因為上一代咧就43M 錶徑嘅，咁呢個貼合翻而家嘅細錶徑嘅潮流啦，41M 錶徑，厚度方面咧講緊係11.6mm 厚度嚇，甩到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7左右嘅嚇，47左右嘅，咁啊超級優惠價呢隻Scuba Diver 嘅一隻精工嚇，咁你見到咧嗱，我抹靚仔佢啦，俾大家睇真啲嗰個錶殼嘅打磨啦嚇，呢度嘅凹凸嘅坑槽啦，凸起嘅玻璃嘅層次感啦嚇，正面嘅圓形波波點夜光啦，簡潔嘅黑色錶盤啦嚇，錶冠啦同護冠位置都做得幾靚嘅，真係幾仔細幾 detail 嘅，呢隻黑水櫃做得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啊試下戴上去豬仔14.8 cm 嘅手腕先。嗱，如果你係精工嘅錶迷嘅話咧，咁呢隻第2代嘅 SNE 597 P1 咧，你點可以錯過咧？咁啊超級優惠價2228係啦，2228嗱。出面咧，哪怕係買到2800幾啊、3600幾啊，我都唔理啦。2228蚊嚇，53折優惠嚇。咁嗱，但數量有限嘅，講緊係連埋我手上面得2隻嘅啫，得2隻嘅啫嚇。呢個 special offer 嚟嘅，係一個超級優惠價，53折優惠啊。咁大概2日都到貨啦嚇，大概2日都到貨。咁你見戴上去咧，其實個 finishing 都做得好好啊，個殼型啊、錶腳位置收得好靚嘅。咁啊，中意嘅你咧，唔好猶豫啊，盡快揾豬仔落單啦。呢隻 SNE 嘅597 P1，希望你中意我嘅推介啦，2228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